經過上集咧就簡單介紹過智雲啦，即係最紅嘅產品啊 X100同埋 G60 嘅 LED light 啦。咁今集咧同大家就講下咧呢盞燈啊，即係我究竟拎去實戰啦，又或者佢嘅數據上咧究竟嘅數值係點樣嘅？咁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前排咧我就同即係 Nikon 咧就去咗杜拜咧拍攝最新嘅佢哋 Nikon 嘅 Z100嘅相機嘅宣傳片啦。咁亦都係咧即係呢一次嘅旅程咧都帶足咗器材過去咁滯嘅。咁但係咧好特別一樣嘢就係呢啲咧 LED light 咧，我就今次攞咗咧3支 X100同2支 G60 過去。雖然啦，即係當地杜拜團隊會幫手安排一啲嘅即係唔同嘅燈啦，咁但係咧我自己咧都會帶呢 set 嘢就過去嘅，咁因為實在太輕太細啊，咁所以咧就算攞晒咧只要5支燈咧連配件咧，其實都係好細好方便。咁我個旅行篋咧揾2格仔擺落去咧已經夠啦。咁因為咧，即係攞支燈過去嘅時候咧，即係呢支燈都叫做一個最新嘅產品啦。咁當地杜拜團隊咧，其實都未見過啊。咁當我一攞出嚟睇，攞出嚟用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覺得好似玩具咁，但係一着燈咧，都係啦，非常非常之光，亦都係咧好好用啊。咁尤其是好似場景咁啦，即係一個佢哋休息嘅地方嚟嘅。咁但係我見到幾靚啦，咁就將呢啲燈咧，不如就試下咧打佢，咁做翻一啲 mood light 咁咧。就例如咧，我哋而家就頭頂咧會見到一支咧，即係X100啦。咁其實另一支咧會喺左邊咧就做個 fill light，就因為始終都係影女仔啊嘛。咁啊，等我慢慢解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例如咧，我頂燈咧就裝咗個嘅 softbox 啦。咁咧將佢咧就可以咧，即係集中翻咧，咁啊個光咧喺個人嘅身上。咁啊背景咧就唔好 hide 到。咁呢個咧都係個 softbox 咧又細隻啦。咁其實啱呢個情況用嘅。咁就會見到咧就係佢嘅眼嘅左邊咧，即係佢嘅右邊啦，係啦，我哋左邊啦，見到眼咧有個光控制嘅。咁其實咧就係用咗嗰個一個大嘅柔光波咧，咁另外咧就打落塊白色嘅反光板上面嘅，咁令到佢咧可以 feel 翻咧少少陰影位啦，咁亦都咧有眼神光咧，咁我覺得就會靚啲嘅。咁一個題外話啦，就係呢次咧，即係其實同杜拜團隊啦，其實咧一個合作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新嘅學習，因為對方就有啲唔同嘅文化啦、攝影文化啦，咁我哋咧亦都帶過去一啲咧，我哋香港嘅攝影文化過去，咁其實都係一個交流啦，咁亦都係咧，即係喺今次嘅拍攝上面咧，即係無論係燈光啦、即係新機啦，都令到我咧更加容易去做到咧一啲咧，即係一個人啊比較難做到嘅嘢。咁因為咧，我對個燈光嘅色溫啦、色準咧都有要求啦，咁所以咧同杜拜團隊都係傾咗好多有關燈光嘅嘢嘅。咁尤其是一啲智雲燈啦，咁就係咧，佢對佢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幾新嘅產品，因為咁細支啊嘛。咁講一講少少搞笑嘢啦，就係咧，我去到杜拜都有行出去，即係啲商場睇下啲攝影器材，咁發覺咧，當然都有智雲嘅嘢賣啦，咁都唔出奇嘅。咁一轉眼翻咗嚟香港嘅 Z8 發佈會啦，咁我哋當日咧就係 set 咗10支嘅智雲嘅 X100啊。咁因為咧，其實點解會有咁多啦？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嗰個諗法咧，就係想咧喺兩邊嘅 setting 上邊咧有啲唔同嘅。咁例如咧，一個咧係擺 model 喺度，即係起定影靚相，係視之85mm 嘅，即係85.1.2啦。咁我就會咧裝咗2個嘅，即係叫做 softbox 同埋燈籠落去啦。咁另一邊咧就會裝咗咧一個係叫做硬光少少喺後面，即係打啲 backlight 落嚟，咁啊令到有少少多少少舞台少少嘅感覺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前面咧雖然咧就落咗2支咧，即係叫做都係 soft 大嘅 softbox 同埋燈籠啦，咁令到佢咧補翻啲柔光之餘咧，都再補咗2支咧係做少少硬光嘅，都係咧想嗰個感覺咧有少少舞台啲嘅感覺，咁啊令到個效果咧更加似翻咧即係一啲舞台啦。咁其實大家都會話啦，咁其實嗰個燈籠同埋 softbox 有咩分別啊？咁喺以前嚟講咧，即係個大嘅燈籠咧，其實係好多時都做一個頂光啦，亦都係唔係而家可以當 softbox 咁用嘅。咁但係因為最近啦，即係近年咧，其實越嚟越多廠啦都有出，亦都係多咗人用啦。咁大家就將嗰個燈籠嘅用法咧有啲改變咗。咁但係冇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即係
以佢嘅出嚟個光嗰個感覺咧，即係個 soft light 咧，咁就係以行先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有啲人就可能正統啲就話啊，唔係，正統以前係裝喺個頂燈度，跟住咧就做一啲好似類似餐廳嘅光咁樣。咁呢個又唔係話即係我覺得唔係強硬話一定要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我喺度講翻就係咧，即係可能有啲譬如正統正派啲讀燈光嘅，可能會覺得係應該要咁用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因為即係越嚟越多人去用呢啲嘅softbox 啦，或者得 LED 燈啦，咁就會有少少唔同咗。咁啊，我哋就以效果行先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都可以留意翻嘅。咁鏡頭一轉咧，就去翻咧，即係我哋另一個job 啦。咁就係幫一間美國公司咧，就做一個video 嘅拍攝嘅。咁呢個 copy video 咧，咁有個特別之處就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咧其中一個場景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咧，即係叫做窄啲啊。咁另外就會咧周圍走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啲可以即係輕便移動到嘅器材咧，就更加啱晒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就係100即係 X100咧，就係一個幾重要嘅角色咁樣，因為咧佢可以咧就比較方便啲。亦都唔使拖電啦，咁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咁尤其是咧，佢有唔同嘅配件啦，配合翻啦，就可以做到唔同嘅光啦。咁佢粒電咧，另外就係可以咧，即係 full power 用到啦，即係叫隔半個鐘頭啦。咁我之後都會做個測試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嗰時我哋打燈嘅時候，都未必一定係100% 嘅。咁啊，呢樣嘢咧就係會可以令到咧，即係就算我得一粒電啊，我都可以咧用到一段嘅時間。咁啊，方便翻咧，我未必可以插到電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到。咁同埋咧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，佢個 X100嘅底咧，其實有兩個螺絲位嘅。咁一個咧近個 COB 嘅中間啦，另一個咧喺個中間位咧就歪啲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咧，其實就係咧佢因為裝咗電之後咧，佢個平衡位咧變咗係呢個中間。咁咧呢樣嘢咧係方便翻咧，即係我哋裝咗執電嘅時候咧，嗰個燈嘅平衡嘅。咁呢個都算係幾細心。咁講到咧，支 X100 其中一個最多人誤解嘅嘢就係咧，你咁細支燈，咁啊支燈一定好熱啦，同埋個風扇咁大把，一定好嘈啦。咁今次咧亦都同大家測試下咧，究竟個風扇咧係個聲音係點樣？咁呢個咧有數據係啦，唔使咧等大家咧就係一個誤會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咧睇翻個數據咧就知道。咁例如啦，即係支 X100啦，當我開咗20分鐘左右啦，叫做行咗一段嘅時間。咁其實咧，佢嗰個聲音咧，其實真係好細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咧，即係俾啲時間大家聽下咧，個聲音係點樣。咁大家會聽到咧，其實閂咗支燈之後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聲嘅啫。咁其實咧呢個幾 dB 嘅數值嘅即係分別咧，其實真係好細，近乎係冇聲咁滯啊。咁啊試埋 G60啦，咁 G60咧個數值咧最多都係去到47至50左右啦。咁所以呢個聲音都係咧即係非常之細，咁大家都可以聽下。咁至於電池壽命方面咧，都同大家試下啦。咁啊5600K 去到100%，咁啊睇下佢粒電咧到到幾時咧就會閂燈啦。咁我哋測試啦，咁係快咗40倍啦，叫做快啲，因為大家睇20幾分鐘點睇嘅。咁啊最後測試結果咧就係28分鐘20秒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嘅同電池啦，或者係咧即係你嘅開嗰個嘅 K 數咧都會有關係。咁呢樣嘢咧其實差唔多30分鐘咧，其實我都絕對收貨啦。當然你想耐啲嘅話，你可以買得大啲嘅，有 Type C 100火出咧就可以用耐啲噶啦。另一個問題咧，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咧，你咁細支燈啦，咁啊亦都係即係個風扇啦，咁啊所有嘢加埋會唔會即係好逼啊、好熱咁咧？其實咧大家都可以睇翻呢個圖咧。咁我哋室內溫度咧大概25、26度到啦，咁亦都咧將佢開到咧即係最光，咁然後睇下佢嘅溫度變化嘅。咁我哋加速佢啦，即係40倍快啦，咁啊等佢快啲熱啦。咁大約其實見到佢咧喺背脊嚟講咧，即係見到個散熱 heat 升咧，最多都係40零度嘅啫。咁而去到咧即係叫前面啊，即係前面 COB 咧，其實咧
都係好低溫嘅，都係69到70度到啦。咁你諗下最熱嗰個 COB 位咧，都係呢個溫度嘅話咧，其實好誇張。如果大家有記得咧，其他 LED 測試咧，其實都好多時咧都去到70幾、80幾啦，甚至乎咧近乎100度都會有啊。咁大家咧即係如果記得嘅話咧，即係呢個其實數字咧其實都幾誇張。咁呢個 COB 咧，即係呢支燈啊，絕對係改變咗呢個 LED 嘅個生態。咁另外啦，試埋啲 G60啦，都係啦，即係着咗佢咁啊，開到100%。咁之後咧，我哋試下咧，就擺耐啲，就加速翻佢個時間啦。咁等佢睇下後面同埋前面嘅溫度係點樣。咁 G60咧就開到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去到大約50度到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咧，即係其實都唔算係好熱嘅。咁但係都比 X100熱少少。咁至於咧前面嚟講咧，前面又反而可能因為佢唔係100火嗰個功率啦，咁所以咧前面又冇咁熱喎，都係去到咧即係63度6度嘅啫。咁啊都 OK 喎。咁另外啦，即係大家聽我提過，成日都講噶啦，即係我對燈光咧都有啲一定嘅要求啦。咁啊，起碼咧你唔好太偏色啦，又或者 TLC 太低嘅。咁大家會睇到咧，我哋測試出嚟咧，其實都幾誇張啊！喺 55K 100% 測出嚟之下咧，係5471啦，誤差咧只有29啊，即係非常之好啊數值。咁亮度咧3671，咁啊同佢嘅官方數值咧，其實都係咧，反而我測得光啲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同嗰個K 數啦，同埋咧嗰個嘅即係測試環境都有關係嘅。咁至於 TM30 啦 ，RF 咧93.2嘅，RG 咧就102.5啊。咁提一提咧 ，TM30 都係啦，越接近100咧，就為之越接近陽光嗰個嘅效果嘅。咁啊試一試下，因為佢 Bicolor 燈啦，就2700K，咁啊100% power 啦，咁啊2667啊，咁啊都係非常之好嘅數值啊。咁 TLCI 咧都保持好高嘅，96.2。咁 CLI 咧咁雖然都係舊咁，但係可以俾大家睇下啦，就96.7啊。咁啊轉埋去咧6500又試一試啦，咁就咧數值就係6492啊，咁啊非常之準確咁滯啊！咁你諗下爭8個 K 數咧，就係叫做即係同佢個標一樣咁，非常之犀利啊！咁另外 TLCI 咧咁去到98.5啦，即係呢粒 COB 其實非常之靚嘅。咁 D55 咧 SSI 咧就係咧70.8嘅。咁另外啦，即係 TM30 咧就係92.7啦，咁啊 RG 咧就係101.2嘅。咁啊，至於 G60咧，都同大家試下啦。咁啊，佢喺5500K 情況，即係100% power 之下咧，就係5280啦 CCT。咁另外咧，呢個 TLC 咧就98.2嘅。咁啊，SSI 嘅 D55咧都係73.5啦。而 TM30咧就係91.8，咁 RG 咧就係101.3嘅。咁而咧2700K 之下咧，佢嘅 CCT 咧就係2683啦。咁呢個 TLCI 就96.7嘅，咁 CLI 咧就係96.9啦。咁而6500K 嘅情況下咧，佢得出嚟結果就係6208。咁另外咧，佢 TLCI 就97.6嘅。另外有一樣嘢咧都比較少人講啊，其實咧佢長撳個 power 掣咧，其實可以校一個叫 normal mode 啦，或者 live mode 啦。咁如果你係長着而即係插住電啦，長着諗住將佢長期着住咧做 live 啦，或者長期嘅錄製咧，其實校翻個 live mode 咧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佢對於個溫控啦，同埋咧即係嗰個溫度控制咧，咁就會適合翻咧即係一個長期拍攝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嘅地方。咁其實仲有一個得意嘢嘅，就係一長撳 CCT 嗰個掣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有一個咧叫做 Music Mode 啊。咁咩 Music Mode 咧就係咧，佢就會將你即係啲燈咧就聽住音樂咧就去閃，隨住音樂閃動。咁啊同大家睇下咧點樣閃法啦。
其實自從即係呢個智雲嘅 X100 出咗之後咧，其實真係改變咗 LED 燈嘅生態。因為其實咧，即係以前嚟講，即係咁嘅火數嘅話咧，其實個 size 咧即係唔會咁細啲嘅，起碼係幾倍啦，即係唔好話3倍啊，可能5倍、6倍、7倍嘅 size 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叫做有一支燈咧可以做到呢個 size，咁啊期待咧佢日後更加多嘅呢啲產品咧，就係可以令大家更加驚豔嘅。咁呢個咧就希望佢會做更加多嘅產品，令到我哋消費者多啲可以選擇。咁呢樣嘢係我哋消費者就希望見到嘅。咁希望你中意條片啦，嘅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channel 咧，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嘅，有咩嘢咧都可以同我傾，可以講啦，有咩嘢咧都可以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你對呢件產品有興趣咧，就可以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撳入去條 link 度睇下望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